奶奶 hello 阿啊，媽就牛顏色啊，係喎，咦，好靚喎！我可唔可以同你一齊游啊？可以。嗯，阿媽咧係第一啲寶珠，點解呢個係公主，入邊係紅紅嘅，係啊，其實都做紅紅嘅。嗯。我畫邊個啊？你女？咧就話呢個哦，牛顏色啊。咁樣咧，我哋咧呢個唔知嘅咩，係就呢個嗯，咁樣就兩個，咁樣咧一定要用紅色，用紫色得唔得㗎？唔得㗎。我中意紫色多啲啊。咁樣有呢個圓圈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咁啊，可唔可以俾我試下？等我自己又油啲，好黃黃啲油黃啫。嗯。嗰個側邊我哋睇會唔會？冇啊，我錄緊㗎。你嗰度錄緊㗎，見唔見到？錄多陣先啦。你可唔可以開翻道門先啦？係道門遮住咗。唔緊要啦。我幫你開啊！我個女呢，仲有11日就生日啦。你啊，19日。19日唔係啊，你26號生日啊嘛。今日幾多號啊？今日15號啦。今日就跟我。仲有11日，好快啦！阿咪，我哋仲有11日生日啦。嗯。我妹畫嘅 Hello Kitty 啊，俾啲人睇下，靚唔靚啊？好靚啊！繼續落嚟。點樣影啊？係啊，你俾多啲卡納佢咯。我地瓜粉啊，你幫我油啊？好啊。呢個喎。爸爸，咩事？我有嘢想問你啫，等你錄埋先咯。呢邊呢？呢邊你幫我。好啊。唔同顏色嘅。精神咧，呢個咧還叫做黃色，俾我哋睇。係喎。我想問呢度咪特登咁樣花花地啊？點解度咧好似毛到花晒咁嘅？呢個。打電話你女。打電話。係啊。哇！我落去做先得唔得？唔得。爸爸楠楠都要瞓下夜啦。我哋唔記得咗我而家中環港鐵站影緊 Hello Kitty 啊！你哋行過去，行到中環站啊！哇 ！Kitty 好靚喎，襯晒楠楠件衫，又係 Kitty 喎，係喎。我同阿楠楠去迪士尼啊！我哋今日呢就去完呢個尖沙咀，睇呢個呢言語治療師。咁順便而家就啱啱就食飽飯啦。咁啊，楠楠就話要去迪士尼。因為先諗起而家先係1點，跟住我喊到點。咁而家我哋已經去到中環啦。咁迪士尼今日有啲咩特別呢？就應該會慶中秋啦，好似話有隻叫做特務009喎喺裏面喎。咁我哋今日會入去睇下啦。咩叫特務009啊？呢？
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. 自己嗰個嚟㗎。歡迎乘搭迪士尼線，將現場單顯示不見。Welcome to the Disneyland Resort Line. 我哋即將帶你進入香港迪士尼樂園嘅奇異世界。我們即將帶你進入香港迪士尼。爭唔爭嚟㗎？Apple 咗真嘅。得唔得？奧運代表 Ella Ho， 而家係玩乜嘢？咦，單手？呢邊呢度，哇！乜嘢嚟㗎 Ella？ 哇 ，Daisy Winnie。Where's this？ 好啦，行啦， This is 快啲入去。啱啱俾你啊！睇睇先，多謝喎。女女，俾我啦。影低佢喎，去啦。哦，I like this。你轉多次俾我睇下。No。啊，今日啲音樂都係用咗聖誕嘅音樂嚟嘅喎，嗰啲唔係聖誕啊，係新年音樂啊，有啲新春嘅意味。好靚喎，有啲粉紅色嘅 Mickey 嘅 logo 喺個頂上邊。呢度都係每一個節日嘅特色嚟嘅。點啊，楠楠，媽咪，咦？祝生日啊，嚟迪士尼咁。好啦，拜拜。嗰個章乜嘢嚟㗎？你都未講。哦，頭先個章係生日章嚟㗎喎。係啊，要生日嘅小朋友先有嘅。我哋影住名張。
係滿人。下個到南欖啦，幾快啊！啱啱截咗啊！南欖以為係去出喎，不過截咗啦，可能要重遊啦。本馬南欖之後再影多1、2個就冇嘅啦。真係好彩啦，南欖。你也好啦，我冇。講多次。你話俾爸爸聽頭先出名 bell 做咩啊？隻藍藍，大聲啲講。隻藍藍，錫邊度？隻呢同埋呢度。佢走咯。佢係走㗎，嗰邊係咩嚟㗎？走快手啊！公主啲咩嚟？公主啊，你公主，還呢個咩咩？有冇 Thank you Balloon Man 啊？等佢喂，試下唔見咗我哋嗰個。着咗華服嘅 Mickey Minnie 啊！咁你個衫係
頭先睇完米奇頒獎典禮，而家落咗好多嗰啲金色嘅絲帶，慢 B 就幫奶奶喺度整緊啲蝴蝶，我哋過去睇下。佢有隻10卡鑽石啊10卡。啱啱睇出嚟有。等一陣啊！然后你走的时候要买个什么水果？Watch your step as you get out and follow the signs to the nearest exit. 茶杯停稳前请坐好，然后从临近出口顺序入场。离开茶杯时，请小心你的脚步。番茄醬有啲錯嗰個係番茄醬。扭晒。好 ，OK 啊，生日快樂阿妹。好啦，拜拜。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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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呢個係新春舞龍喎。你係要冤㗎嘛？哇！啲女仔個個啲頭都一樣。係啦，小朋友，我哋喺食上面嚇，唔該晒。Donald。係啊，好好睇啊！
啊，入去啊，路。啱啱凍咗啦，而家女女換咗衫。Hello， 女女有貼紙攞，嗰度有貼紙攞。爆！好嘅。Together we'll discover a whole new world of Disney in the stars. ，Let me share this whole new world.
今日係牛年嘅第一日。今日而家搭幾啊？而家係咪得？我哋睇下我哋有啲乜嘢糖果先。囡囡你幫手介紹下得唔得啊？有搭19間咁講。咁咦？我哋上車就俾。原來囡囡尋日去咗年宵嗰度買咗個乜嘢啊？不倒翁？係啦，咁唔似喎。呢個係咪游水棒棒嚟㗎？咦？唔見咗囡囡嘅，又出現翻。唔知有冇咩？有冇 lift 啊？好啦，我哋幫手介紹下有啲咩嚇，有咩糖果？有 BB 鏡嘅。好啦，你唔開咁我自己開㗎咯喎。第一個係乜嘢嚟㗎？第一個啦。哦，係喎。第二咧？又嚟講，又嚟講嚟嘅。哦，全部都係你最中意食嗰啲嚟㗎。喺架車嗰度咧，嚇？跟住咧？哦。呢個咩嚟㗎？瓜子，呢個係黑色嘅瓜子。係啊，公公搣俾你食食㗎喎。瓜子嚟嘅喎。係啊，跟住咧？跟住蘭蘭擺咗啲咩落去啊，好特別嘅喎，冇人全都有㗎，得蘭蘭我全都有㗎。係啊。都係瓜子，不過係紅色嘅瓜子。哇！呢個係咩嚟㗎？係咪啫喱啊？好似自己嚟啦。係啊。蘭蘭係有啲模糊。中間嗰個咧，呢個開咗啦。中間嗰個咧。模糊啦，我想出呢個。我隻隻蛙糊。哦，模糊。哦，係啊，有幾大個個吉吉。一個人再啲舊大啲啊！我哋嚟到元芳啦，今日係年初5，而家我哋食緊呢個叉燒包。阿囡囡啱啱瞓醒，我哋搭巴士嚟，搭咗大約係40分鐘到啦。俾啖爸爸飲得唔得啊？等陣我哋會行呢個西九龍嘅長廊。行之前我哋要充好電。係啦，飲多啲水。你地下執㗎？啊？你唔係話俾我聽你摘人哋啲花花啊？呢個有幾多個葉㗎？等陣問下人，我哋問下花王呢個係乜嘢花好唔好啊？頭先林水個花王問下佢咪知咯。呢啲就係過萬蚊嘅豪宅啦。濕晒啊個身！我哋到咗西九龍嘅海濱長廊啦。哎呀，媽咪，我想租嗰隻單車同你哋一齊踩啊！你睇下嗰部，唔知幾錢呢？囡囡啊，踩唔踩嗰隻啊？
點啊，媽咪好唔好玩啊？你俾個鏡頭我先得㗎，你擰過嚟先得㗎。咦，有堆沙喎，係咪堆沙比賽啊？慢慢睇兜唔兜得翻過去。咩唔熱氣咧？話俾我聽。糖咯，糖咯。咁樣啊？你泡泡芝士餅好冇？有芝士餅。花生啊？仲未掉落嚟嘅，唔該，係花生。嗱，咁你就點樣買咧？㗎，撳咗2先。撳咗先嘟嘅。你撳咗嗰個位置字啊？慢慢行過去咯。呢度唔知走唔走到嘅喎，呢度行。拍個叔叔先啦。Hello 咁啊。唔該叔叔。唔該，叔叔。好，撳完跟住點啊？咁多下就停㗎啦。我撳多下停。係啊，唔該你啊。咁你呢度停啊，呢度停啊。Hello 叔叔啊。Hello 叔叔。高啲，再高啲，最高，哇！呢個就係 BB 做嘢嘅 IFC 啦。咁望落嚟呢，就會見到有一個人喺度玩緊喎，就係女女啦。哇！唔會踢到我喎！哇！好高喎！哇！我又上咗落去啊！高得滯就會上。呢個就係我哋坐嘅4人車啦，唔係應該係家庭單車啦。咁前邊呢，又應該可以坐2個人嘅男版同希希啦，後邊呢，就坐我哋大人啦。咁都 OK 嘅，都幾安全嘅，因為我哋都唔使攬安全帶，又唔可以揸得太快。咁同埋一條路上邊來回都可以有2部呢啲嘅車一齊行嘅喎，所以都幾好玩嘅。見到小朋友喎，今日你變咗身嘅，你着衫好靚好靚，紅色、金色嘅華服，我哋一齊喺呢度做新春團拜。咁我哋咧開始之前咧，我哋都請校長咧同埋我哋家教會嘅成員咧幫我哋手做個剪彩儀式，咁佢哋會幫我哋咧吉穿啲氣球嘅。咁我哋請校長，咁有嘅吳卓南家長。范曉南家長、林子瑜家長、黃仲橋家長、陳美靜家長同埋李冠野家長嘅。我個小朋友啊，
長咧會幫手我哋跟住啲氣球，我哋幫佢一齊數，1、2、3，我哋準備。咩聲啊？有咩聲？好似咩人啊？2、3。咁我哋咧今年2009年嘅新春團就而家開始喎。咁頭先我哋用耳仔咧聽到，望下呢度啲小朋友先，低班小朋友，佢哋會準備咧幫我哋做啊！睇下佢哋拎住8個燈喺度表演啲乜嘢？跳舞係一個低班嘅小朋友咧，會同我哋咧表演跳中國舞。我知啦，你睇下呢度，我住呢度。睇下哥哥姐姐。好啦，小朋友啊，原來咧哥哥姐姐想你鼓勵下佢先啊，咁我哋俾好大聲嘅拍掌聲。Lucky。有音樂出嚟。應該被打到。個影相咯，呢度影相。
或者我哋媽咪咧，祝福你開完班之後仲記唔記得㗎？好叻嘅小朋友記得嘅，我哋呢陣間一齊咧會同所有小朋友一齊恭喜恭喜！我哋咧將祝福送俾小朋友喎，用歌。準備1、2、3之後咧就有音樂㗎啦。再影多兩張先啦。Hello baby。真係好啦，我唔使數你都幫我褪後，係啦，你想影到最靚個位就需要褪後，好唔好？最細嗰班咧，我哋會準備育幼班先嘅，好唔好？咁育幼班家長你就可以行前，其他高班、低班、幼兒班就要行後，好唔好？輪流出嚟同我哋一齊。好啦，嗱，小朋友望住主人望喺邊啊？ OK， 好啦，要媽咪、爹哋褪後啲，好唔好？你俾我哋影咗先，好唔好啊？一陣我實會俾你影，我一定有聲俾你影，我要俾我哋同事影咗先。好啦，嗱，小朋友望住黃老師同埋主任望喺邊度？麥富橋，你坐前啦，你坐前。好啦，嗱，望住。好啦，我喺呢度睇下先，預備啦。 得未？係啦，俾佢唱下啦，係啦。好，等一陣先，等佢。阿 Keith 你褪埋啲啊 Keith。跟住到幼兒班嚇，幼兒班去準備。好啦，嗱，望住。好啦，老師請你企校長企中間啦，好嘛 ？OK， 兩個老師企側邊。好啦，望實。Grace 呢邊1，好靚啦。妹妹2，再嚟。1。2，細佬1、2、3，應該最後一張嗱，望住我1、2、
OK 嗱，我而家俾家長影下。好嗱，而家俾12聲你哋影下。好啦，家長快啲啦，語幼班嘅家長。婆婆影。冇家長啊，咪一陣間個家長走晒。張啊，婆婆我就俾你影一張嚇。好啦，10聲。9，嗱望住你媽咪爹哋，望住姐姐，望住婆婆，望住爹哋。8，笑下先。7、6、5、4、3，一齊依咁啊！2、1，嚟 冇喊喎，媽咪。有佢啦，自然坐啦，下啦。好啦，望住主一個。可能知道課12點半咧，所以冇喊。啊，細佬。呢啲好容易嘅，呢啲即係傳統之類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好啦，企埋。3個班主任嘅呢度係咪啊？係啦，笑下啦，望住。我行去咗邊啊？呢度咯，第2個咯，比較女仔遮住咗啦。9、8、7、6、5啦。係啊。整形4，你轉身望住劉老師排隊入去。咦，我都唔知。